我要同你講多少。我非常之感動啊！大家今日即係抽時間嚟同我打招呼，咁我都好高興再次嚟馬來西亞同你哋打招呼。咁我比你更加感動啲啦。有啲人咧，其實佢哋早晨10點已經嚟到現場排隊嘅，等住見你。坐喺呢度啊，係咪啊？俾個掌聲啊！你打個招呼先啦，好多已經係早晨10點已經嚟到現場㗎啦。咁啊，喺佢哋咧，即係單係嚟到現場之前咧，其實佢哋都有知道要同單嘢玩個小遊戲嘅，就係咧單嘢就會講天龍八部，佢哋就一齊嗌出嗰3個你最想聽嘅字，就係《喬峰傳》啦。佢哋唔會講我愛你㗎，你放心。係要大聲啲先。一定要啦。好大聲㗎喎。得唔得啊？可唔可以啊？係咪得㗎？得唔得？得唔得？得，我哋就嚟試一次好唔好啊？好啊，嚟單爺，由你開個頭。OK。1 2 3啊！1 2 3，天龍八部。好似細聲咗喎，唔夠大聲喎。再嚟一次，天龍八部。我知你哋仲可以大聲啲嘅係咪？嚇，俾啲內功我，俾啲紅18掌嘅功力我。天龍八部。呢個就係我哋馬來西亞丹爺嘅影迷對你嘅愛，咁啊好開心。其實咧，我哋都知道丹爺咧一向以嚟都好重視我哋馬來西亞嘅粉絲啦，甚至乎今次咧將呢個《喬峰傳》咧帶嚟咗呢度，成為全世界首批觀眾可以睇到嘅電影喎。係啊，真係。係啊！希望大家中意。肯定。其實咧，1月14號同埋15號咧已經係 sneak preview 啦，1月16號就會正式上線。咁啊，單爺我同你講啦，即係你睇到呢度咁多嗰啲擺設咧，就知道我哋馬來西亞過節嘅氣氛係好濃厚嘅。即係咧，大家過年嘅時候咧，過年之前啊，都一定會去睇好多賀歲電影啦。咁今次其實好似《喬峰傳》喺都係賀歲檔上映啦。有冇啲乜嘢？即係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因為好多都係金庸嘅粉絲嚟嘅，點解今次會揀咗喬峰呢個角色咧？我覺得武俠片第一係好深厚嘅係我哋博大精深嘅華語電影嘅其中一個寶藏嚟嘅。咁我今次我除咗係希望可以拍一部令到金庸迷都覺得開心嘅，其實我野心更加大，我希望可以拍一部2023年嘅武俠片咧。可以令到就算你未睇過金庸嘅小説咧，你都會覺得哇，真係好正。所以咧，我其實呢部戲唔係完全係 remake， 唔係一個翻拍嚟嘅，因為我覺得如果你翻拍，你睇電視都得啦，你 YouTube 唔使錢都得啦。點解我要拍咧？就係我真係有一個咁嘅夢想咯，因為我覺得即係荷里活有 Marvels， 咁我哋自己中國武打片亦都有我哋嘅嗰個武俠世界喺度。不亞於人哋 Marvels 嘅，甚至乎比佢哋更加精彩嘅，因為我哋嘅文化係好深厚。咁武打片唔使講啦，係嘛？咁多年嚟，我覺得 Hollywood 都喺度模仿緊、學習緊我哋嘅電影、我哋嘅動作電影。點解我哋唔去好好地去拍一部俾全世界睇下咧？咁我希望呢一部戲咧可以帶嚟大家一種新嘅體驗。我相信亦都會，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喺過年時間1月16號開始，其實唔使等到過年啊，就帶你啲家人同埋朋友咧，就去戲院去體驗下我哋啲武俠片係點樣震撼啦。係一家大細都可以一齊進入甄子丹先生為你創造嘅武俠世界。咁當然，丹爺嚟到馬來西亞，大家都好好奇嘅，知道你食咗白骨地啦，食咗榴蓮啦，係啊，仲有想食啲乜嘢啊？我又食埋蝦麵啦。係啦，咁今次嚟到馬來西亞最開心嘅就有好多美食啦。係當然啦。係，兼且咧，我哋都知道丹爺好熱愛音樂嘅。其實你之前都有講過啦，你有時候自己都有去研究音樂呢家嘢嘛，但係 too bad 你聽朝早到飛走啦，係嘛？係，如果唔係，即係現場好多人可能會即係叫你去睇呢個周杰倫演唱會咁樣咧。阿傑，因為阿 J 都喺度，你係咩？係啊。哦，我上年喺巴黎，佢至請我食飯。係。我唔知你知唔知，其實我做過阿周杰倫嘅嘉賓㗎。梗係知啦，你都知係嘛？雙節棍啊嘛。
係啊係。係啊，雙節棍啊，係。咁所以咧我哋都知道呢件事啦。咁當然都希望。點解你唔請埋阿 J 嚟睇喬峯咧？係啊，應該啊，係嘛？等一陣我哋試下電台嗰度講下，睇下阿 J 聽唔聽到。咁無論如何啦，好開心今次咧丹爺可以嚟到馬來西亞同大家見面嘅。咁呢個時候咧，梗係要請好多位 VIP 啦上台嚟同阿丹爺一齊影相啦，好唔好？好啦，and now I would like to invite Miss Kong Xuan Ai, the Director of Marketing from Pavilion KL, to be on stage. And Mr. Durian to present the frame autograph poster to our Director of Marketing from Pavilion KL. Alright. And we will also like to invite the representative from Lotus 5 Star, Sri Doraisingam Pillai, and Mr. Garuna Murthy, Mr. Kartik Doraisingam, the executive producer of Sakra. We have Mr. Chu Wei Jie to be on stage for a group photo. 好，呢個時候我哋 And I would like to kindly invite all the VIP to be on stage together with Mr. Dunian to have a group photo section together. Okay, let's have a Kung Fu Master pose. Kung Fu Master pose together. Okay. On my count, 3, 2, 1. Yay! Thank you, thank you. And of course, the last few words from Mr. Dunian to all of our Malaysia fans. Let me pass the mic to him. The last few words to all of our Malaysian fans. First of all, Happy New Year 2023. Chinese New Year is around the corner. I want to wish everybody a very happy rabbit year. To health, to happiness, to family, to love. And just stay positive. The world is positive. And just be happy. And make sure you watch Sakra. 記得睇《天龍八部》啦。所以我喺度恭祝大家新年快樂，恭喜發財，兔年行大運，吐氣揚名，發大財。多謝丹爺 ，thank you very much and thank you to all our VIP as well. Thank you. 唔該曬丹爺，我哋下次見。我哋以最熱烈嘅掌聲同埋歡呼聲歡送我哋嘅甄子丹先生，好唔好？你唔好俾佢停啊！尖叫聲。其實真係好想搞翻個大型嘅簽名會啊之類啊，係嘛？好。呢個時候，我哋等阿甄子丹先生同我哋全場嘅影迷一齊嚟張大合照，嚟大家俾個最靚仔靚女嘅 pose 嚟。好啦 ，on my count 3, 2, 1，《天龍八部之喬峰傳》票房大賣，耶！大家記得一定要喺1月16號開始咧，就要入場，全馬院線都可以睇到呢部電影，有嘅係《天龍八部之喬峰傳》，同埋今日開始，其實今晚咧你就可以去到各個戲院買飛啦，好唔好啊？因為我哋有優先場啊！哇！所以你話丹爺幾愛佢啲粉絲啊？你睇。by the way， 其實大家喺 IG 嘅留言咧，丹爺應該係睇到啊，所以大家咧如果即係有啲咩説話想同佢講嘅話，可以去到佢嘅 IG 嗰度留言俾佢啦。哇，好幸福啊！前邊啲影迷即係好彩，佢哋早晨10點開始嚟排隊，先可以霸到個靚位係嘛？可以同丹爺一齊影相啊！哇！握到丹爺嘅手，今日唔好洗手啦嚇，聽日先洗啦，或者後日先洗。